大家好，教訓啊！今日咧會嚟呢個深圳科學技術館啊，呢、個館咧喺光明嘅。咁我而家咧已經嚟咗光明站啦，即係深圳地鐵光明站啦。咁咧你見已經喺個地鐵站咧月台已經見到呢個科技館啦。咁我哋咧而家會行去啦。咁咧記得咧要喺個光明站落車喎，因為佢有個呢條線咧係6號線嘛，有個叫科學館站咧就唔係嘅。如果去咗科學館咧，就係變咗係深圳嗰個科學館，就另外一個嚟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出閘先啦。咁我而家喺 D 出口出啦。咁一出閘咧就見到呢個科學館噶啦。咁咧呢個科學館咧有咩特別咧？就今年新開啦，咁開咗幾個月嘅啫。咁咧要50蚊門票嘅，即係要預早喺微信嗰度買飛啦。咁咧呢個科學館咧應該有好大，呢個係有10幾個，都係10幾個香港科學館咁大嘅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會睇成日嘅，絕對係啦。咁我而家已經買飛啦，咁我而家行去嗰個門口先，繼續行啦。咁啊見到沿途有啲美食車，有啲光明三寶啊，光明三寶係乳鴿啦、粟米同埋酸奶啦。咁仲有呢個大華夫啊，咁即係窩夫啦，咁咧有啲雪糕啊、窩夫啊嘢咁啦，係啊。咁咧就裏邊都有嘢食嘅。咁咧陣間會去一間 AI 餐廳嗰度食啊。咁咧而家因為我之前已經嚟過一次啦，呢個科學館，因為之前咧就用咗半日時間，覺得係完全唔夠啊。咁今日咧就預咗成日嘅時間。咁咧今日工作日咧就開10點鐘嘅，10點睇到5點鐘，其實唔係好長時間啫，所以都要把握時間，係啦。咁而家行入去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入到嚟呢個科學館啦。咁咧就而家咧我咧就其實已經買咗飛可以入去啦。咁啊見到哇呢度好多嗰啲學生，係啦。咁咧就但係我而家都唔會入去住嘅，我而家會去嗰個餐廳睇下咧有冇嘢食咧，因為都差唔多11點啦。咁咧就如果食埋嘢先再直踩到5點咧，咁可能會效率高啲啊。係啊，咁咧嗰個餐廳咧就喺1樓嚟嘅，咁咧落翻1樓先。好啦，咁啊而家行去呢個餐廳，咁而家有棉花糖賣，同埋雪糕都有嘅，係啦。咁樣餐廳咧就喺呢邊嚟噶。咁咧呢度咧亦都係有啲咩巨幕影院啊、LED 影院啊、4D、3D 影院咧，咁樣都喺呢個位嘅。咁咧，哇，大家見到好多小學生啊！所以咧，你諗下咧，其實咧，大陸嗰啲人搞 AI 咁勁咧，係啲小學生咧開始培養，係啊，即係祖國嘅好強。咁啊，今日咧食嘅餐廳咧就係呢間肥豹 AI 餐廳。咁之前咧已經食過一次啦。因為咧就係啦，咁我另外會獨立拍一條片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 AI 肥豹餐廳啦。睇下開咗未先。好啦，入到嚟呢間肥豹餐廳嚟嘅，咁咧而家咧就係一個人都冇嘅，得啲工人啦。咁咧我就嗌咗呢個番茄牛肉醬意粉啊，呢個佢話唔係預製菜嚟嘅，係啊。咁大家試下好唔好食啦。咁咧，同埋咧呢度嘅嘢飲咧，都係可以免費添飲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咧而家就冇人嘅喎，但係如果咧你12點鐘食飯時間嚟咧係滿晒嘅，係好啦。咁樣呢個咧，我等間遲啲都會另外整一條片咧，係講呢間餐廳嘅。好，咁而家等埋啲嘢食先啦。我今日嘅午餐啊，呢個就係番茄牛肉意粉啦。咁佢話唔係預製菜，我就真係唔係好信啦，因為佢用咗好短時間整出嚟嘅，因為翻熱咁樣啦。咁而家試下好唔好食啦。AI 餐廳。其實都係普普通通啦，唔係話
好差嘅都 OK 嘅食得。呢個即焗嘅 pizza 啦，普普通通，都夠熱嘅。不過呢個都50幾蚊嘅，唔係好抵啊，唔係好抵啊，普通。咁呢個肥炮餐廳咧，仲有呢啲講電影嘅嘢玩，呢個就係 AI， 睇你嘅表情啊，咁如果佢表情係高興嘅。呢一層就係睇電影啦，都有啲 AI 嘢玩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分巨幕電影啦、3D 電影咧、LED 電影、4D 電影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巨幕電影應該係最好睇嘅。咁今日就睇下有冇時間睇啦，應該就冇啊。係啦，咁都係睇晒呢一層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入去正式參觀啦。呢個馬桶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可以識得喐嘅呢個，係啦，仲有水機可以飲水喺度。呢個係2樓嘅火星茶餐廳。2樓嘅 KFC 全部都係啲小學生啊！啱啱食完飯啦，行咗一陣啦，咁啊而家差唔多12點鐘啦，而家就準備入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入到嚟呢個科學館啦，咁咧就有6層嘅，嗱，呢個地圖寫咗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喺第2層啦。咁咧，我就打算咧由上而下咁樣慢慢上去啦。咁第6層應該未開放嘅，咁我就去第5層開始先啦。哇！咁見到呢個有好多玄學活動添喎。咁啊，例如咩無人機操控體驗啦。咩腦機接口與人類潛能好多喎，不過呢啲全部都係收費嗰啲。咁咧隔離就有啲咩影院嘅介紹啊，係啦。嗱，佢講緊耳朵啊，耳朵嘅結構啊。電梯去到第5層啦，咁咧就開始參觀啦。咁啊，原來咧個球幕影院係喺都係5樓入去喎。咁咧就係呢度入去得噶啦。咁有戲睇嘅，30蚊，25分鐘，係啦，有兩場戲睇嘅。咁啊，下面一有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啦嚇。咁但係我哋唔睇呢個住啊，我哋入咗去嗰啲館睇先。好，第一個館睇啦。宇宙起源啊！有啲好靚嘅畫喎。有啲星圖啊，原來呢個古代嘅星圖，呢個敦煌星圖，唐代已經有啊，7世紀啊，好耐之前已經觀星啦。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阿拉伯喎，波斯喎，波斯嗰陣啊，呢個星圖啊。有好多唔同嘅星圖啊！呢個係北宋嘅時候啊，蘇仲
南宋咁德國啦，德國亦都有啦，1603年啦，係啦，到咗明代，哇，明代咁樣嘅。呢個係三角測量法，測量到呢個月球同地球嘅距離。睇睇呢個太陽有幾大啊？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太陽嘅模型啦。咁太陽咧就有直徑啊，有105個地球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地球啦。你直徑如果地球係咁大嘅話咧，咁你105個咧，太陽咧就係咁大㗎啦。哈勃空間望遠鏡嘅結構啊，係咁樣嘅。啲光線係會由主鏡啦射副鏡就睇翻。哇！咁呢個宇宙起源都幾大嘅館，有啲咁嘅望遠鏡啊，乜都有啊。呢個行星的一生啊！基本上係影唔晒咁多。呢個係引力波啊！斯坦基於相對論預言咗引力波嘅存在。離開呢個宇宙起源咧，就嚟咗一個超級大樓啊！喂，拍機玩扭計骰啊！仲有啲用啲腦電波咧控制啲嘢，係啦。好似唔係好得喎。咁呢個咧係用意念去控制呢個波啊。咁我試一試先啦。開了沒有？開關有沒有開關？真係得嘅喎，嗱真係喐咗少少啊！即係我諗住個波升上去。哇！好諗住諗啊！哇！真係升咗少少。意念開花，用意念諗住開花，開唔開到啦？試下得唔得先？開唔到點解？唔得，我已經諗咗，但係真係開唔到，唔知點解。有啲人係開到嘅。呢個係掃描大路啊！呢個係簡單啦，係啦，模擬嘅掃描嘅大路啊，即係照嗰啲咩 CT 啊、MRI 嗰啲咁嘅嘢。錯覺圖、欺騙大佬。解釋個神經元啊，咁用模型嚟解釋。如果我喐佢腳咧，
佢傳去嗰啲神經信息傳去嗰個腦嗰度啦，都幾形象化呢個。呢個叫做驅動你的肢體啊。咁我控制唔同嘅部位咧，咁就個機械人咧就會喐噶啦。就係解釋個大腦點樣控制個身體啦。係啊。咁啊，超級大腦隔離咧就係呢個基因密碼啦。咁啊，啲展廳係連樹啊，基因密碼咁嘅樣啊。有個類似 DNA 咁嘅嘢喐下喐下。呢個係講嗰陣唔同時代嘅實驗啦，係都係研究啲基因嗰啲嘢。呢個係講細胞嘅結構嘅。咁細胞由咁多樣嘢組成，咩中心粒啊、線粒體啊、核糖體啊、DNA 啊咁樣。哇！而家呢個好熱鬧啊，全部都係啲小學生。雜交育種，轉基因育種。哦，呢個即係講嗰啲改造基因嗰啲啦。啲米咧就可以變到含胡蘿蔔素啊。係啊，番茄又可以改個基因變到有花青素，係啊。基因豬生產速度更快。哇！呢個類似跳舞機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呢個量子科學啊！量子科學講啲咩咧？咁我哋講啲原子啊，嗰啲好細嘅嘢啦，電子啊咩咁樣啦，係啦。牛頓色散實驗啊！咁如果白光咧，經過呢個棱鏡啊，咁就可以變咗彩虹光啦。得唔得先？見到啦，係咪？白光變咗彩虹光喎。睇下我哋身處喺呢個咁嘅環境當中，哇！好多小朋友啊！呢度好多嗰啲原子核人工咩變裝置，加速器超導體應用。
好多嘅信息喺度，非常之多。量子計算機的研發歷程。原子鐘啊，2000萬年嘅誤差淨係1秒啫。咁咧就呢個啦。咁仲有其他嘅氫原子鐘啊，好多唔同嘅原子鐘啊。如果量子科學到呢個太空探索啦。太空人。華夏天宮。餐飲區，有嘢食啦。微波爐、微波食品加熱區，可再生生命保障系統，二氧化碳去除系統。哦，好多種唔同系統啊。尿處理系統。哇！呢個6公升嘅尿液咧變成5公升嘅蒸餾水。二氧化碳還原系統。呢個係火星啊！火星嘅模型。生命宜居帶。咁咧，即係如果一個星球咧，嗰啲水可以以液體嘅形式存在咧，咁就係證明係可以有利於生命嘅存在啊！咁咧，而家到目前為止咧，都係淨係得地球咧係可以維持到生命嘅啫，喺宇宙裏邊暫時。咁都仲有其他星球嘅係類似類地球啊，咁好似啲咁嘅開普勒啦、452b 啦。係啦，同埋呢兩個，其他呢兩個咁樣。呢邊叫做科學思維啊！好啦，繼續行啦，咁就到一個動態地球啊！地球呢個係講地球裏邊嘅地幔啊，咁樣啊。地核嘅秘密。地球溫度嘅變化歷程，之前係4000度火球時代，跟住雪球時代，-46度，跟住到冰期與白間冰期，跟住到現在地球啦。好啦，咁啊行一個圈咯喎，好似
咁就第5層啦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其實都係影咗其實好少部分啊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啊，行完1層啦，咁我哋就落下1層啦，準備。好啊，咁啊，而家行埋6樓啦，因為5樓行上嚟。6樓咧就冇咩睇嘅，得啲咁嘅畫像啦，同埋啲食飯嘅地方咁樣啦。呢度有個錢學森嘅畫像啦，係啦。咁錢學森咧就係中國航天之父啊。咁佢製造首枚嘅國產導彈同埋人造衛星啊，都好勁嘅人嚟㗎啦。咁呢個球幕影院咧都係喺6樓嗰度行入去嘅，係啦。天象廳呢個要買飛呢個。好啦，而家落到4樓啦。4樓咧就係呢個智慧產業展廳啊。咁就係講呢幾樣嘢嘅，即係數字浪潮啊、新材料啊，即係講啲製造嘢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呢個智慧產業啊，通訊科技賦能產業變革。好啦，咁我一入去睇先啦。首先呢個數字浪潮啊，數字進化，講啲信息啦，係啊，信息技術啦，人工智能之父都有喎，圖靈。高錕啦，香農公式，手機，我靠，有手機，我可靠了。網從哪裏來？講啲互聯網嗰啲喎。海殺啊！喂，我似呢個人啊，佢話。哇！有啲似喎，真係。有冇咁型啊？81%。呢個本來可以掃描人樣啊，不過而家因為壞咗啦。仲有呢啲機械狗啊！而家休息緊。大家请不要挡住我前进的道路，我带着大家勇往上升。即係講由沙士到整晶片啊，整個晶片咧，首先要用沙啦，跟住咧就燒佢啦，咁咧就變咗一條晶片棒啦，係啦，跟住3啦，變咗啲咁嘅晶圓啦。跟住咧就最後咧，就變咗粒咁樣啊，變咗晶片啊。呢個係光刻機啊，講光刻機啊，係啦，激光啊，光刻機嘅模型啊。夢系統與生態，大數據，
個係遠程手術啊！到咗呢個生物醫藥啊嘅展區啊， 3點之後。功能性電擊治療，脊柱輔助矯形。呢個就係講唔同嘅急救法啦，呢個海姆立克急救法啦，心肺復甦同埋自動體外除顫器。撳到爆晒，見到已經，爆晒已經。海姆立克急救法，咁有冇公仔俾你試啊？可以。大声读出屏幕上的提示词，我就告诉你藏在数据里的魔法。一。小一你好。疫苗。AI 輔助藥品設計，我諗其實咧都幾多嘢睇啊！講真，不過全部都係啲科普嘅知識嚟，嗰個腦電波啊，脑细胞的活动会产生电流，大脑产生的电流及其微弱，脑电图是这个刺激磁力共振成像，咁呢個磁力共振機喺度啊，即係模型啦。血管成像，內窺鏡檢查。我呢個照胃鏡啊，好，我而家去第二個展區智慧物流啦。全球物流樞紐有呢個洛杉磯、紐約、深圳、新加坡、迪拜同倫敦喎。講啲物流嘢啦，係啊，呢個咩包裹啊？哦，呢個就係可以scan 到嗰件貨係乜嘢咁樣咯，類似係咁樣。二維碼無線射頻，揾到啦，係啦，咁樣。供應鏈物流分4個，設計啦、採購、生產同運輸。運輸啊，可以用火車、輪船、飛機啊，係啦。機械人啊，我試下將呢個嘢擺喺嗰度先。
跟住到呢個智能製造啦。呢度整緊操控系統啊！真係雕緊嘢喎，見到真係雕個公仔喺度喎。傳動系統、齒輪啊！蒸汽機咁樣，3D 打印，有兩部打印機喺度，但係而家就冇開到啊。呢個應該係飛機引擎啊，航空發動機。咁呢個呢，呢塊板就係講設計嘅科技旅程啦。咁由好早期嘅一個咩夏朝嘅係仲發明咗我國第一輛車喎，2000年前唯一雙輪馬車，仲有呢個司南啊。係啦。咁就慢慢咧就去到啲機械鐘錶啊，咁樣機械鐘錶，仲有啲紡紗機，仲有雅特蒸汽機啊，船啊，呢個係火車，第二次工業革命。發明咗自軌式發電機啊！呢個跟住到咗第三次工業發明啊！電視啊，電視呢個係世界上第一台現代電子數字計算機。係啦，慢慢跟住有呢個手機啊，嗰陣仲有呢個 IBM 生產咗3600系統計算機，係啦，慢慢去到呢個智能手錶啊，21世紀20年代，呢個係飛機翼嘅設計奧秘啊！機械人的手，彈珠時鐘。哦，呢個係顯示嘅時間，而家3:08而家。
個人形機械人啊，而家應該係維修緊啊，我喺充緊電啊。化1.0珍妮紡紗機，工業化2.0咧就係呢個工業革命19世紀末啊，有電燈啦、交流電啦、飛機啊、電話同內燃機。工業革命3.0啦，就係呢個可編程邏輯控制器啦、計算機啦。那你看小度的时候，最近多咗個機械人啊！站长，过来聊会的，别忘了，过来对我说小钱小钱，随时跟我聊天的。呢個攤位啊，講啲唔同嘅公司啊，係啦，啲咩大象機器人啊，仲有啲咩月姜啊，月姜好似啊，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睇埋呢個海洋科技啊，呢個都係第4層嘅。深海軟體機械魚60號啊，仿生軟體機械人，海洋立方，哇，好開心啊！海洋牧場，扇貝養殖。海帶養殖，奮鬥者，蛟龍號啊！新材料啊，到咗鋼鐵宇宙。碳家族，呢度就係講碳咧，唔同排列咧，就係唔變成唔同嘅，好似係石墨啦，咁樣啊，石墨烯啦、富勒烯啦、金剛石，仲有鑽石啊，即係同埋碳納米管。仿生向陽花，睇下先。唔識喐嘅呢個。自愈混凝土，哇！啲咁嘅嘢原來。咁啊，自愈混凝土咧可以自行修補啊。咁用嗰啲細菌孢子啦，被激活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就係睇呢個有講啊，即係啲雨水進入啦，啲孢子換成咧，咁生成嗰啲菌咧就使呢個碳酸鈣沉澱啦，填補呢個跨隙就修復到啦。呢度有個模型喺度啦，不過都好似有冇咧？哇！咁樣喐起嚟，哇！稀土發光材料啊，唔同嘅稀土，唔同嘅光都有。咁樣，不過應該係模擬嘅，應該係唔係堅嘅，我諗應該係稀土發光材料。都係有啲片體咁樣。呢塊就幾得意啊，納米布啊，就咁樣嘅，即係見到有啲水啦，咁有塊紙啊咁喺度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咧
咁樣咧，我錯佢咧，見啲空氣可以過到去，但係啲水係唔流出嚟嘅，即係淨係透氣啫，唔透呢個水嘅，就係咁啦。呢個解釋咗納米布通過把納米啲混入纖維中啦，係啦。咁咧水分子嘅直徑大於納米嘅空間，而空氣氣體少過啲空間，所以納米布係可以透氣，但係唔透水啊。好啦，咁咧呢層啊睇得差唔多啦，咁仲有一層嘅，而家落埋去睇先。啊，呢個都係海洋嗰啲嘢啦。好啦，因為如果你仔細睇咧，其實係睇好耐嘅，可以。同埋呢個核電啊，核電之光啊。一顆中國心，哇！人造太陽，仲有呢個電動車啊，咁有呢個電池啦，有呢個刀片電池啊，咁個電池喺個車下邊啦，係啊。呢個飛輪儲能啊！即係嗰啲用個飛輪嘅物理性咧儲咗啲能量啊！好啦，咁啊到第3層咯，呢個美好生活展廳啊！咁我哋首先睇下先，喺呢邊入啦，通訊科技專館。數字藝術開始行起啊！藝術嘅嘢，蝴蝶、動漫。完美人臉，我呢個係可以變樣喎，試下變唔變到先。得喎，呢個冇壞到喎。見到我樣啦，喺度影相就 OK 啦。身心奧義啊，跟住呢個係講身體嘅。玩咩呢個？哦，呢個係心率啊度。喂，咁樣62而家。指紋。哇！呢個咩嚟？冇料到，神經細胞。好啦，等睇呢個皮影劇場啊，4點鐘場。陈塘关哪吒，最烦你们龙宫界与世欺人，今日便与你们较量较量。哪吒，休得猖狂！吾乃东海龙宫3太子，此即专掌万令。这小孩感受5万龙鳞，四海之水皆为名震，且看龙王诸神。
今日营业，小的们去抓些童男童女与我佐餐。快看，那有一个小孩得来全不费功夫啊！哈哈，我们抓住他，献给大王。恶贼敢伤我乡亲，今日小爷替天行道。好厉害的小孩，赶紧去禀报三太子。哪里来的顽童，快给我滚！我在这儿玩，干你什么事儿？这大才说管儿王是我父，我乃龙王三太子，人称敖丙大海霸。你就是那个脑旱灾不下雨，专干坏事的小长虫啊！别废话，哪里跑？拿命来！雕虫小技，原来你真是条小丑尾。杀了我家夜叉，今天也跑不了。三太子敖丙，不过如此，看我为您除害。什么人？哪吒，你竟敢杀害婉儿，我要你陈塘关血债血偿。睇完個皮影戲啦，跟住仲有啲運動嘅展區喎，啲踢波啦、乒乓波啦、籃球咁樣啊，係啊，踩單車又有。嚟到呢個通訊科技專館啦，又係講翻啲科技嘢啦，跟住就衛星互聯網、未來通訊。呢個咧又有得打籃球喎，喂，我掟埋去嗰啲嘢嗰度，喂，憤怒啊！當你看到社交人分享你的什麼感受？
中國互聯網的發展歷程。海底光南啊，咁鬼粗啊！原來咁多條啊，原來有。互聯網嘅發明啊，光纖嘅發明就係高錕啊。哇！呢個攤位就講咧，手機嘅天線點樣消失咗啊？咁樣就係咧，好耐之前咧，水壺大哥大咧，天線係咁大嘅。而家因為嗰啲而家轉咗 digital 啦，即係數碼啦，咁就咧個天線咧好細條啦。嗱，而家咧呢個係之前嘅，而家變咗咁樣啦，喺個手機嘅一條咁嘅天線，呢度講1G、2G、3G、4G、5G 啊。咁1G 就係打電話啦，2G 就係發短信啦，3G 就可以上網啦，4G 就係可以睇電影啦，咁5G 就係物聯網啦。有晒手機喺度啊！古董手機一個，係啦，跟住呢度講，從模擬到數字啊，1G 啊 2G， 跟住呢個互聯網時代啦，3G 4G， 跟住 5G 度啦，咁樣啦。飛鴿傳書啊！咁到呢度咧就講我啲電話啦。咁一開頭咧係手搖電話嚟嘅，跟住咧慢慢變咗呢個撥輪電話啦，跟住到呢個撳掣嘅電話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電磁革命呢個，首先由電磁波嘅發現啦，跟住慢慢變到無線電波啊，係啦，仲有啲電視啊、對講機啊嘛，係啊，仲有啊妹妹喺度玩遊戲。到咗一個智享出行啊！低空出行。無人機啊！係啦，係啦，都繼續啦。呢個類似高鐵嘅物體，高鐵仲有呢啲咁嘅駕駛喎，自動駕駛喎。仲有啲呢個都係高鐵啦。移動的智能座艙啊，到一個低碳社區啊，見到一個綠色嘅低碳社區啊，
有啲嘢，有啲可以玩添，有啲係啊。靈探雲腦，哇！揸車啊，揸車啊！喂，有冇得？好似淨係得冇好似。哇！見到個窗外面有光明，嗰度都起緊好多樓喎。咁低碳仲有呢個垃圾分類啦，係啦，都係有得玩嗰啲。還未粵本的觀眾朋友，請盡快日本參觀，期待與你在科技的宇宙中再度相逢。因為而家我單手拎住部機拍咧，就掟得唔準。中咗啊！嘟有害垃圾，我要分類，有啲波要分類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都唔知，是但啦。哇！好難掉。中一個，唔得，好，哦，呢個都係低碳嘅喺度，樓底好高啊！呢個區域，能發電的健身器材。呢度玩過電動單車，唔係即係發電單車啊！好啦，跟住到呢個科技安全啦，海水淡化，碳循環與碳失衡。科技安全。到咗呢個咩全民國家安全教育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啲都行快少少啦，因為都冇乜時間。科技安全，深圳之圍。我國國家安全法喎，集成電路技術壁壘。我喺度講嗰啲龜片啊，好啦。應用雙刃劍風險，有福島核事故啊！哇！呢度國之棟梁啊！勁啊！自立自強，安全之要。科技安全啊，科技都要安全嘅，係啊。科技安全啊！又講返鴉片戰爭之敗嘅。喂，呢個就係中日甲午海戰追受重創嘅致遠號巡洋艦模型。喂。做啲咩呢？美日科技競爭，美蘇科技戰，好多啲導彈啊，係啊，潛水艇啊，哇！原子彈啊呢個，原子彈咁嘅樣啊原來，
嚟到呢個另外展區，呢個叫我 AI 我家，我 I 我家，講 AI 嘢啦。呢啲都係咩車嚟嘅咧？呢個火星定居計劃咁犀利。頭先睇咗3層咯，咁而家去翻第2層，咁啊睇下有啲咩睇啦。咁咧就睇埋呢個啦，聚聽啊，你好世界。Hello World， 創新探索之旅啊！哦，呢度就係一個序嚟嘅，勁啊！帶你去看深圳，智能製造。仲有一個臨時展覽嘅，咁就係另外買飛嘅啦。呢個係好似23蚊，咁而家度入唔到噶啦，係啦，因為冇買飛。好啦，啱啱行完呢個科技館啦，咁其實都幾多嘢睇啊。咁你見到係10點幾嚟到啦，跟住食完飯12點早咯就入去啦。咁咧就都連續睇咗成4個幾鐘嘅。係啦，咁就真係多嘢睇，咁就其實大家有興趣可以嚟啦。咁咧要預早1日買飛就 OK 噶啦。咁而家就離開啦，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好啦，咁今期條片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